你咁玩啊嘛，好，我而家同你玩動作。大家好，我係上嘟豬。778我可以用呢個盒裝，唔想要佢呢個。即係你可以自己嚟。好啊好啊。嗱，麥當勞啊，直接我叫佢唔要呢個盒啦，然後佢直接咗個盒俾佢，叫我擺入去。你可以自己嚟。好啊。你可以自己嚟。你咁玩啊嘛，好，我而家同你玩動作。我而家就試下蒸咗5分鐘嘅麥當勞包，係咯，話你試下。哇！應該我唔係你隻包。應該有。好似濕咗，個包好濕。食水啊嘛。係真係好濕。同埋啲菜。一條菜啊！關我什麼事？呢個時候我打特機啊！我驚。哇！煎濕㗎。成日有。點解我印呢個好平滑，呢個好粗啊？冇人哋間鋪住。好，咁我哋咧而家咧就試用自帶盒外賣 KFC。大家好，我係上嘟豬。Happy Child。Yes 嚟請我嚟過嚟拍片啦，咁我平時都係拍下啲打機嘅片，希望大家可以多啲訂閱我，睇下我啲片。咁佢已經焗咗喺裏面大概10分鐘，咁我哋而家試下。雖然咧就都擺咗一陣啦，所以就冇乜咁脆嘅。咁而家咧就試下呢個葡撻。佢呢個葡撻咧焗完之後有少少腍咗嘅，咁就冇咁脆啦。得佢個蛋咧都係好嫩滑。第一個問題係你買呢個係唔熟嘅。之後同埋佢係唔知係咪呢個 pizza，佢落得特別多鹽，同埋可能係焗嘅關係啦，佢都已經有少少濕啦。即係佢個 pizza 嗰個外圍都係仲係硬，其他 pizza hut 嗰啲脆咗咯，佢係完全硬嘅嗰種咯。有啲衰，但係其實我想問薩莉亞，你係咪出緊狗糧？